嚟緊咧就係我哋第228集是但啦 Whatever Podcast 嘅預告啦，咁嚟緊呢一集我哋會講啲咩嘅咧？咁首先我哋會講下家居煮食嘅問題啊，咁大家試過有冇喺屋企煎牛扒咧，會搞到屋企成間屋都係油煙味啊？咁今集咧，咁啤姐咧就會喺錄音嘅時候親身體驗呢個痛苦啦，帶身啊佢自己嘅 housemate 咧就喺度煎牛扒，咁而外國嘅抽油煙機咧係根本係冇用噶，我亦都喺我自己屋企裝咗啲咩電動窗簾嚟試下隔煙啦，都係冇用噶，咁呢啲家居裝修問題啦。咁跟住落嚟咧就會分享我前一日睇咗嘅舞台劇啦，就係香港話劇團嘅前面啦，係諾貝爾文學獎作家嘅作品嚟噶，咁呢一對劇面嘅對白咧就非常之特別嘅。咁其實佢就不停用啲好空洞嘅對話咧，就偏偏又講到咧我哋現代人溝通緊嘅問題啊，令到即係我哋睇完之後發現其實即係我哋都成日都講噶啦，其實大家成日講嘅嘢都好似好冇營養咁，但係 kind of 我哋又 communicate 到嘅喎，呢一套劇入面嘅即係講嘢都幾有意思嘅嚇，咁另外咧就講到咧啤姐飛行界嘅壓力啦，因為啤姐近期考試壓力超大啦，而仲要係邊個同佢做嘅考官咧，就係佢之前講嗰啲上司啦，原來佢都冇飛咗成一年噶啦，翻到嚟要同佢做呢個考試嘅時候咧，亦都非常之緊張啊，但係啤姐嘅專業咧就贏到考官嘅尊重啊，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經歷嚟噶，最後咧我哋講翻 sofa 呢個問題啊，上集嘅標題大家都仲記得係啦，就唔一定要有 sofa 嘅，但係居然啤姐咧係睇緊 sofa 噶，究竟乜嘢原因令到佢妥協咧？而即係普通嘅 sofa 點解我哋又唔揀咧？又要揀一啲即係比較 modular design 嘅 sofa 咧？係啦，講到 sofa 雪腍啲定硬啲呢個問題啊，最後仲講埋減肥嘅重要性，原來唔係做運動就減到肥噶，有時即係坐姿啊各樣嘢都有影響我哋即係身體健康習慣嘅，雜不楞嘅話題啊，下一集228集見大家啦，逢星期三喺各大 podcast 平台見面，拜拜。以上內容由 AI 產生，可能存在偏差同埋遺漏，想了解完整內容請參考 podcast 節目。